坐咗3個半鐘頭機，終於嚟到名古屋啦。勁肚餓啊！3點鐘啦，嗱臨揾咗嘢食先。食完嘢出發，周圍去行下先。最後揀咗呢間食啊！上次喺東京食完，今次喺名古屋再試下先。而家呢就有個放 break 嘅時間，嗱呢度呢開始呢就有啲少少雪咯。經過見到一班人喺度玩呢個挑戰，等我叫人哋幫我又影下先。喺呢度周圍逛下行下都差唔多行咗2個幾鐘。呢單嘢喺白川鄉好出名㗎，等我買返個試下先。哇，好肚餓，嗱臨食完再影。哇，等咗好耐車啊！而家上呢個展望台。手角嘅展望。哇，啱啱好，講到最後一班巴士走啊！哇，返到去唔諗啦，即刻食個飛驒牛先啦。第3日出發去高山市。好多年冇嚟過呢個超市啦。買咗個蘋果啊！食飯前去浸一下日歸溫泉先。今餐繼續燒飛驒牛啊！連續食2餐都覺得咁好食。中途站啊，去咗。返到名古屋之後呢，簡直2個世界。今晚去食返個煎麵先，好耐冇食過啦。呢間都唔錯。今日出發試下去揾櫻花，你睇棟樓幾得意。呢度本身上網話有嘅，但係都估到冇噶啦。嗱，呢度呢，有少少開咗啦，一棵。好彩都仲見到1棵啫。呢度都冇噃。好，嚟到呢個鼎鼎大名嘅名古屋城啦。
哇！呢個名古屋城站幾特別。哇！呢個機場靚到〜好似可以行街一個景點咁樣啊！哇，行到出嚟呢個觀景台啊，但係今日天氣好差。最後自己買咗飛機餐帶上飛機食啊，梗係食埋 Family Mart 嘅炸雞啦〜